我咧就係蘆筍床嚟嘅，係啦。但係唔知點解咧，就因為我好多時倒嗰啲腐葉土落去啊，咁就而家就長咗兩棵咁個出嚟喎，唔知係乜瓜咧，唔知又係乜嘢咧。但係我見佢長得咁靚，係咯，見佢長得咁靚，所以我又唔想 cut 咗佢嚇，幾粗壯，你睇下，係啦。嗱，我而家轉一個圈睇下。係咯，呢棵唔知係乜嘢嚟嘅。我見佢長得咁靚，係咯。哎呀，就係咯，係咪有蟲咧？呢個底下有個牙仔，係咯，長得咁靚。哎呀，真係有蟲喎！係有蟲喎，唔得，千祈唔好有蟲，係咯。嗱，呢棵又係長得咁靚，所以唔知係乜嘢。所以我又唔想 cut 咗佢啦，係啦，睇有冇蟲，係咯，呢個太多芽啦，唔好攞咁多，呢度唔好攞咁多，係咯，太多芽啦，係咯，上邊可以攞個，睇睇係咪有蟲。係咯，幾靚，係咯，唔知係乜嘢，等佢長到出瓜先知啦。到時間再影俾大家睇，咧幾高啊！到時間睇睇使唔使落啲慢，真係好靚。因為呢啲全部都係腐葉土嚟嘅，我放咗落去嗰個蘆筍床。而家開始每一日都有10幾條蘆筍收，係啦，就係咁啦，10幾條蘆筍收，咁所以就係咯，唔知乜嘢瓜咁靚。